以下節目內容純屬嘉賓及主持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我哋身處喺個世界，並非你哋肉眼所見咁公平。似乎表面上有充足嘅選擇，但係實際上背後已經精心策劃，充滿陰謀同計劃嘅呢個世界，而家等我哋同你去揭露陰謀背後。Hello， 大家好，我係 Adam， 歡迎你哋再次嚟到我哋嘅陰謀背後。雖然今日26號，聖誕快樂先啦。咁當然啦，如之前一樣，就係我同我兩個拍檔阿金同埋狗啦。你好嘛，大家好啊！過咗末日咯，開唔開心啊？我哋重新做啊！踏入新紀元啦，而家我哋要重新再去起步，再去接納或者去迎接呢個嘅新紀元啊！好似阿金咁講啦。好啦，嗱，基本上呢，我哋今次呢講個 topic 呢，有啲朋友又同我講呢，就話，哇，係真係咁爆，哇，係好敏感喎，呢個問題咁樣。咁點都好啦，上次我諗有啲網友留言俾我呢，就話，哇，你哋蜥蜴人講嘅嘢呢，你都夠膽講。戴安娜之死關蜥蜴人有關，你驚唔驚啊？咁我又留咗言俾佢，我就話其實如果要爆嘅，咁當然梗係要講一啲真相，或者講一啲不為人知嘅秘密啦咁樣。咁今日嘅 topic 呢，我哋要講兩個人物嘅，一個就係李小龍，一個呢就係佢個仔李國豪。咁究竟佢兩個嘅死亡同背後嘅陰謀論或者一啲神秘組織有冇一啲直接或者間接嘅關係呢？嗱，呢一集呢，我哋三個主持會同大家真係去慢慢去講。嗱，講之前我都想同大家講一樣嘢先。嗱，小弟呢，其實同對李小龍呢，都有一個非常之尊敬嘅一個偶像嚟嘅嚇。我自細我亦都好尊敬呢個嘅一代嘅武打明星啦，可以咁講啦。咁喺李小龍嘅背後，其實佢嘅理念啊，或者佢當然啦，個個都知講李小龍嘅，哇係就知道佢好打得啦，哇個身形好靚啦，鋼條型身形啦。但係有冇人知道其實究竟除咗佢武術之外，喺佢嗰個嘅叫 philosophy， 喺佢嗰個哲學點樣可以擺喺佢個武術嗰個叫做事業方面嘅呢？咁呢個呢，我都想同大家去即係探討下嘅。咁然後之後我哋會講一啲關於佢小朋友，即係佢個仔啦，唔好話小朋友，只係小朋友，佢個仔嘅一啲嘅死亡嘅原因啊。咁究竟佢個仔嘅死亡原因，因為大家都知啦，佢個仔點樣死亡㗎？就因為拍咗一出叫做烏鴉嘅一出戲，咁喺1993年，咁就叫做 Clone， 咁就講烏鴉嘅。咁喺拍攝過程之間，佢本來有一個嘅鏡頭就係用一支假嘅槍或者一啲冇彈頭嘅彈去做一個演出啦，但係誰不知原來射出嚟嗰個彈係真嘅，咁就令到Brandon Lee 咧，即係李國豪咧，就咁就身亡咗啦咁樣。咁呢個真係一個好陰謀論嘅陰謀論。好啦，我哋今集咧就要慢慢同大家去探討下，究竟佢兩父子同呢一個嘅神秘組織有冇關係呢？或者甚至乎坊間有啲人講就係話，咦唔係喎，佢哋嘅屋企或者佢嘅家庭會唔會受詛咒啊咁樣？咁呢個呢，我諗我哋都會同大家去再講一講咁樣嘅。咁我諗我講多少少阿李小龍嘅生平先啦。咁啊李小龍其實就當然佢一個藝名啦。咁佢個真名呢，就係李振藩。咁佢就1940年嘅11月27號出世嘅。咁佢過身嗰個時候呢，就1973年。咁其實
咁大家聽咗佢短短都係即係30零歲咁樣，咁就一個巨星就沒落咗啦咁。好啦，喺佢個過程之中呢，其實我自己覺得呢，佢最影響佢最深遠嘅，我諗都係一個嘅佢一個好尊重嘅一個嘅先師啦，或者好尊重嗰個師傅啦，就係呢個嘅葉問啊。葉問大家都好清楚啦嚇，即係甄子丹做嗰出，淨係諗起甄子丹，宇宙最強嗰位武打明星去演繹呢個嘅葉問啦嚇，咁亦都演出得好出色啦。咁佢記者嗰時訪問佢嗰時咧，佢都講咗一樣嘢嘅。佢話我認識咗葉問，我認咗佢做師傅嘅話咧，我先知道咩嘢係叫師傅。咁即係證明其實葉問對呢個嘅李小龍嘅影響咧都幾大下嘅。咁所以咧，其實佢首創嘅截拳道咧，佢都係仍然喺嗰個基本上咧，都係用呢個嘅詠春去演化出嚟嘅一個截拳道，佢自己一個理念。咁喺武術或者係一個哲學嚟講咧，當時佢即係講緊係1959年嗰個時候，佢去到呢個嘅美國咧。嗱，其實佢喺美國出世嘅嚇，佢喺三藩市出世嘅。咁喺1959年嘅話咧，佢去到西雅圖嘅一個大學度咧，佢除咗讀書以外咧，即係讀大學以外嘅話咧，其實佢已經即係喺個所謂嘅地下室啦，唔係咁靚嘅一個嘅地下室度咧，就去開佢嘅武館啊咁樣，咁去教授一啲徒弟啊。咁佢好得意嘅，佢就係唔係淨係教中國人嘅。嗱，好多時咧，以前嗰一代咧，好多時淨係話我中國武術我都係去教去中國人嘅啫。但係咧，佢咧個中國武術咧，佢就咩人都教嘅，日本人又教，外國人又教，總之就來者不拒嘅。咁呢個咧，亦都係佢即係喺佢嗰個時間方面咧，佢都係一個特色咁樣嘅。其實李小龍咧本身佢自己其實都學過好多種拳法嘅，有洪拳啊、少林啊、太極啊咁樣樣。其實佢好細個就已經，我知道佢已經係開始學功夫嘅。係啊，但係點解佢會咁得意？就正係會覺得啊，詠春係特別好咧。原來佢咧之前係因為試過咧用日字衝拳，真係咧可以咧發現一招就擊倒對方。所以點解佢咁佩服葉問呢個師傅同埋呢個拳術咧？冇錯啦，日字衝拳咧，據聞咧就係因為咁樣咧而啟發到佢咧，就係我唔知你哋兩位有冇睇過啦。咁我就當然梗係唔係，我嗰時我都係僆仔嘅。咁就睇過咧，佢一個叫寸勁嘅表演啊！你有冇睇過？即係話咧，喺一個拳頭，佢用一寸嗰個位，咁啊塊木板喺佢前邊，用一寸啫，用一寸個位，佢可以發到力就擊碎嗰個嘅木板啊！咁呢個寸勁咧嚟講咧係非常之好，點講啊？好驚人嘅嚇！即係唔好話以前佢嗰個時代咧，甚至乎而家今時今刻呢個咁嘅年代咧，有人用寸勁去擊爛或者擊碎一個木板嘅話，擊斷啦，唔好擊碎啦，擊斷一個木板嘅話咧，其實都幾匪夷所思嘅。因為截拳道嚟講咧，其實佢最主要嘅理念啦，叫做狠、準同快啊嘛。好啦，咁講咗咁多，或者講咗一段時間嘅即係所謂李小龍嘅一個嘅背景之後咧，咁可能有啲聽眾又會講啦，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佢究竟李小龍同神秘組織有啲乜嘢咁嘅關係啊？我頭先都講過啦，李小龍有一個哲學嘅。咁有時呢，就係佢訪問嗰個時候呢，佢時都同啲記者或者訪問佢嗰個人就咁講呢，就係話你如果想，因為佢係一個，佢話人呢其實係一個唔受形態嘅限制嘅嚇 formless 嘅，佢話好似水咁樣嘅。咁所以呢，佢就同每一次佢都會講噶啦，就係話如果你係想杯茶，你就變杯茶；你係一個茶杯，你就變一個茶杯咁樣。咁所以其實呢，喺佢嘅哲學度嘅話呢，佢會覺得喺人，即係其實佢幾 spiritual 嘅。佢講嘢喺人嚟講呢，佢會覺得就算你係要去做一樣嘢，即係佢個訪問就係講話你想去打拳嘅話呢，好似頭先啱啱阿九咁講啦，就係話。你要打得好狠，而嗰拳呢，你要去擊中對方，而令到對方呢會受傷害咁。咁我今次想講嘅唔係講緊佢嗰個理念，或者係佢講緊截拳道有啲乜嘢嘅特色。但係呢，我想講呢，佢會有一個 interview。個 interview 呢，我諗我都會去擺上去我哋嘅 forum 度俾大家睇一睇嘅。咁當然啦，嗰個嘅 interview 呢，個所謂叫做 interview 嗰個人啦，即係當然係一個外國人啦，去 interview 佢嗰個時候呢，我唔知你哋兩位有冇睇過嗰個嗰個 interviewer 呢，就去時都係笑嘅，但係笑嗰下呢，就係
其實就同呢個嘅 Illuminati 嗱，我唔知你有冇聽過叫 Illuminati Smile。我有嗱，Illuminati Smile 係咩咧？就係唔係微笑，唔係成，係你個呢一個位啊！我唔知係呢個叫咩位。法令嗰個位啦。法令係啦，法令嗰個位，咁當然梗係唔可以兩邊戚啦，單邊戚啦。咁其實喺 Illuminati 嚟講咧，單邊戚咧係一個叫 Illuminati Smile 呢樣嘢嘅。咁呢個當然啦，而家我咁形容又俾可能你哋兩個都一嚿雲咁我當然我會想擺上去。咁呢個咧其實係隱喻咗就係佢哋一個即係等於 handshaking 咁樣，就係話翻俾佢哋聽，就係話嗱，我哋兩個都係 Illuminati 啲人嚟㗎咁樣。咁呢個咧其實都係一個幾點講啊？吊詭嘅一樣嘢嚟㗎嚇！我哋都可以即係擺翻上去俾大家。我以為你話叫我哋都可以試下做㗎啦，翻去練下咁樣，戚個嘴嘅，有啲難喎。其實有啲難㗎嚇，你講得啱。好啦，除咗呢樣嘢同呢個嘅神秘組織有關以外嘅話咧，嗱兩位都睇過有 Matrix 呢出戲㗎啦。嗱，其實係啦，非常之我都好中意呢出戲，但係第一集係最好睇嘅，其他有啲麻麻地。第一集咧 Matrix 咧其實都有講嘅一樣嘢嘅。阿 Bruce 咧，即係李小龍咧，其實咧喺訪問又好，或者甚至乎喺佢日常嘅一個嘅即係口頭禪咧，叫時都叫人咧去 free your mind 嘅，open your mind 嘅，OK。咁所以咧，你睇翻 Matrix 咧有出戲咧，即係 I mean 第一集嗰個黑人叫咩名嘅話？唔好意思 ，Morpheus 係嘛？係啦。咁 Morpheus 咧就同奇洛李維斯講咧，就係話都係咁講，就係 free your mind 咁樣。一輪 free your mind 咧，其實 Illuminati 嘅解讀咧就係話，即係你接受一個 brainwash 又好，或者接受一個新事物去 open 你個 heart 或者 open 你個 mind， 即係換句説話咧，去放開解放係啦，放開你自己，唔好有咁多啲嘅偏見，去接觸一啲嘅新嘅事物呢樣嘢。咁同埋咧就係如果你睇到咧，其實喺 Matrix 嘅武打嘅場面啊，你見到其實咧 Matrix 有好多咧柔道啊，或者好似中國功夫啊呢啲咁嘅一啲嘅武打嘅場面嘅，其實正正咧同精武門咧嘅一啲嘅武打場面咧係不謀而合咧，係差唔多一樣嘅。即係我意思係咩咧？就係話連佢嗰個叫做拍攝個手法啊，佢個 angle，譬如喺上邊影落嚟，喺側邊影過去咧，其實嗰個嘅角度咧都係好似嘅，基本上。咁所以咧，好多時咧就其實會唔會係向翻李小龍致敬咁樣？你可以咁講嘅，但係我會覺得就係因為你都知其實嗱，我哋今集唔係講 Matrix 啦，但係 Matrix 你知道其實亦都係好多 Illuminati 嘅一啲嘅，哇！其實真係睇幾次都唔會係啊，每一次睇都會有新嘢，有新嘢發生嘅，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咧，好多時咧，我會覺得喺戲與戲之間，究竟有冇一啲嘅叫做不謀而合嘅嘢嘅話呢，咁呢個我諗我哋真係會同即係大家今集呢會同佢一佢講嘅。好啦，咁我講翻頭先講嘅嘢啦。咁譬如李小龍啲戲啦，咁你都知道其實佢拍嘅戲唔多啦嚇。咁喺死亡遊戲佢最後一部，當然啦，嗰死亡遊戲嗰最後一部呢，其實佢係冇完成到嘅嚇。拍咗一半呢，其實就已經要揾替身嘅啦。好似佢唔係好似係揾新加坡嗰個武打明星繼續拍埋去嚇，冇錯啦。咁好多時呢，喺嗰個嘅訪問之中呢，李小龍好得意喎。拍攝嗰時呢喺香港啦，咁好啲香港記者都問佢，咁佢話啊，你覺得拍死亡遊戲好唔好玩啊？或者有啲咩得意嘅嘢發生啊？但係呢，佢就會同阿記者講呢，就係話其實呢，死亡呢係唔係一個恐懼嘅事嚟嘅。我哋要係欣然去接受死亡。所以呢啲記者呢，當時呢係好得意，點解李小龍會講一啲即係咁嘅嘢嘅呢？咁然後之後隔咗一段好短嘅時間呢，咁佢就一個噩耗，佢個死亡個消息呢就出咗嚟啦咁。因為你 Adam 你頭先話李小龍佢唔怕死亡啊嘛，其實會唔會因為佢個人本身都好靈性上即係 spiritual 啲，咁變咗佢好睇得透死亡，只不過係另外一個生命嘅開始，所以佢唔怕呢？都可以咁解讀，因為頭先我都講過呢，喺 philosophy 喺佢嘅呢個哲學嚟講呢，佢就係想將佢嘅武術擺落去佢嘅哲學度，或者甚至乎調翻轉佢嘅哲學係擺落佢嘅武術度。但係呢，我想講一樣嘢，到你兩位，唔知你哋有冇覺得喺個家族個譜度呢？你知唔知其實佢個媽咪呢，同何東係有個
親戚嘅關係。知道啊，呢個真係嗱，你唔知河東咧喺香港嚟講，當然你知河東其實喺香港係一個叫做我唔可以叫首富啦，但係非常之有錢嘅人咧。但係你知唔知河東一樣嘢咧？佢係第一個華人。嗱，其實河東你都知係有 mix 噶啦，其實都係佢係第一個華人係可以住山頂嘅，你知唔知啊？係啦，咁因為其實點解我會咁講咧？其實咧，佢係河東咧，又都有人喺度講緊咧，佢哋 Freemason 嘅人嚟嘅。因為佢係其實話佢係英國人啦，但係其實佢係有啲嗰啲叫荷蘭加呢個猶太裔㗎嘛，其實佢本身冇錯，所以係有猶太裔喺度。係啦，即係又係 bloodline，又係 bloodline 啊，係啦，因為喺猶太裔就一定係會冇話一定啦，即係我唔想觀眾大部分我唔想你唔可以講得咁肯定。係啦，我唔想啲聽眾少啊，猶太裔又係 bloodline。你死啊你！種族歧視啊你！係啦，啱嘅。我想講翻俾啲聽眾聽呢樣嘢咧，就係話。其實河東嘅家族同呢個嘅 Freemason 一個好直接嘅關係嘅，所以咧令到即係呢個李氏家族啊嚇，即係呢個李海泉係啦，何氏家族佢媽咪啦，咁李氏都唔弱啊，係啦，咁李海泉嗰邊其實同 Freemason 咧，亦都係一啲間接嘅關係嘅。咁可唔可以令到係其實究竟佢對呢個嘅李小龍同佢哋呢啲咁嘅神秘組織，會唔會真係有啲咁嘅關係呢？嗱，呢個我哋就可以值得深思嘅。係啊，當年啊河東仲係即經濟資助咧，我哋阿國父孫中山搞辛亥革命嘅添。哦，你話仲唔係有啲嘢有？係啊，冇錯，係啊。咁所以呢。喺佢個家庭背景咧，嗱，其實都應該有啲即係叫應該咁講懷疑啦，或者啲家庭背景已經有啲嘅蛛絲馬跡啦，係啦，有啲蛛絲馬跡咧去做一啲咁嘅，即係同一啲嘅咁嘅神秘組織啊，有啲咁嘅關係啦。嗱，我喺呢度咧，我停一停先，我想再講翻少少李小龍嘅一啲嘅生平。其實李小龍咧，佢喺本身嚟講咧，佢點解嗱？李小龍之後，亦都有好多現今都有啦嚇，唔好講邊個啦，好多嘅武打明星啦，當然有啲幾出名啦，有啲就麻麻地啦，有啲好刻意就學呢個嘅李小龍啦。但係呢，你哋兩位有冇覺得呢樣嘢咩呢？就係話李小龍嗰幾出戲呢，其實呢，你要睇到呢，就係話東亞病夫佢就嘭一聲就打爛個牌 and then 之後呢，就喺死亡遊戲嘅塔度下邊第一層開始一路係咁喺度打上去咁樣，但係呢。佢嗰個嘅嗰啲戲入邊呢，時都有打日本人啊，打外國人呢，但係到至今呢，仍然都係受緊日本人同埋外國人嘅歡迎嘅。你哋覺唔覺得啊？其實佢嗰個理念，佢嗰個武術嘅一個嘅哲學呢，係俾人尊重呢。點解一路咁多人而家佢死咗咁耐啦，都係咁受人尊重呢？我覺得佢其實呢係將一啲嘅靈性上嘅嘢，或者我想覺得將係啦一啲靈性上或者哲學方面，佢覺得，所以點解佢時都話 be formless？ 佢話佢接受記者訪問嗰個時候呢，佢有講過一樣嘢，我可以打到啲好靚嘅一啲嘅拳法俾你睇，我都可以打到一啲好靚嘅招式俾你睇，但係呢個唔係我。佢講得呢樣嘢，佢話我真正嘅我就係話，我想係一拳就打倒對方。講緊係可以見到，其實佢嗰個嘅生平啊，或者係佢個理念度呢，好多時呢都係會可以做到一啲嘅，即係佢嘅思想係擺落去佢個武術度咯。但我想講一樣嘢，當然啦，我唔想撐咁遠啦，我就想講呢，其實喺神秘組織。佢見到嗱，始終嚟講咧，你知道啦，好多時佢哋有個 death list 嘅。我諗我之前我都有講過呢樣嘢。我嘅資料話翻俾我聽咧，佢嗰個死亡嘅，即係光明會嘅一個死亡嘅名單，死亡名單，我哋會幫你譯中文嘅。係啦，一個死亡嘅名單咧，其實咧係有李小龍份嘅，即係證明其實外界又好，或者之前都好，佢都係覺得佢嘅死係幾神秘，同埋佢嘅死係比較上咧係幾呢個嘅耐人尋味啦，可以咁講。其實我成日喺度諗，會唔會係因為佢已經踏足咗荷里活？係咯，咁因為我哋講光明卡嗰集都有提到，其實呢一個電影界又好，傳媒界又好，都係同神秘組織係有好大嘅牽連噶嘛。咁佢正常佢入咗呢一個界別裏邊，佢都會同呢個組織係有聯繫噶啦。同埋佢已經係一個全球性嘅形象嚟噶啦嘛，係咪先？背後梗係有啲人推佢上去嘅。
咁即係除咗佢自己都有努力啦，當然，咁但係都要有好多好多去支援佢咯。死啦！我而家都好驚啊，阿狗嚇你做乜驚啊？你驚你咁快入荷里活啦咩？你估你驚自己入真係嗱係啱嘅兩位嗱，我以前都有講過嗱，光明會佢要揀啲咩人去做佢哋嘅宣傳嘅對象呢？即係一個媒體啦，或者甚至乎去做同光明會做宣傳，應該咁講，去推行佢哋嘅理念，就係講啲出名嘅人噶嘛，定係歌星又好，明星又好，商界政要、政府嘅元首乜乜物都好啦，都係要講啲好出名嘅人噶嘛。好啦，咁有啲人呢都會問嘅，就係喂，你揀到一啲出名嘅人嘅話，都唔可以令到佢死噶。咁點解令到佢死呢？即係等於好似 MJ， 即係 Michael Jackson 咁樣。Michael Jackson 就係已經講咗話翻俾大家聽，就係話佢係恐懼嘅。其實光明會係令到要恐懼，佢令到佢哋係全部嘅嘢都係歸於光明會嘅。佢哋好要佢發達或者要佢出名嘅話呢，一定要聽佢哋講，去做一啲佢哋嘅指示。最重要係佢個靈魂咯。係啦，咁都可能解釋到點解啊李小龍佢咁 spiritual。佢好 spiritual， 佢講嘢都好 spiritual 噶。佢唔似一個普通嘅武打明星。即係我唔可以講話，當然佢哋絕對唔係一個普通嘅武打明星，佢係巨星啦。但係佢講嘢呢，其實係比較上好 spiritual， 同埋真係好哲學㗎。佢講嘢。不過其實呢，我有啲資料就係有一啲城市傳聞啦。咁就係講到呢，李小龍呢係同傳媒都提過呢樣嘢，就係佢曾經俾一隻呢四維空間，即係佢叫 four dimension 嘅 demon 啦，即係一隻惡魔跟隨住佢嘅喎，喺佢呢一生裏邊。咁其實我諗呢一度都可以帶到少少同阿 Adam 講到呢光明會有關嘅。冇錯，佢都好得意嘅，係啊！喺1973年佢死之前呢，其實真係好似頭先阿金咁講啦，就係話一個四維嘅一個叫做惡魔啦，或者一個叫 Watcher 啦，係咁及住佢嗰一個人啦嚇，就時都一路咁樣跟住佢嘅。咁究竟其實佢講呢句嘢，究竟目的或者想做一啲乜嘢嘢呢？咁當然啦，有啲人嘅解讀就係話，因為其實因為中國嘅傳統就係話，如果你要將個小朋友養得大嘅話，係咪啊？係啊，你就要改個咩女仔名？女仔名，男仔係改女仔名咁樣，即係有時叫啲阿豬阿狗啊咁樣。女仔使唔使改翻男仔？係啊，咁樣樣就會好啲嘅。咁點樣對應頭先我哋兩個，我同阿金講嗰個咩四維嘅惡魔咧咁樣？唔係，即係只不過係好似係一啲靈界上嘅嘢啫嘛，即係唔喺我哋呢個空間嘅就叫四維噶啦。其實如果對於我嚟講嘅詮釋就係咁樣。但係最大個疑問係佢喺臨死之前，佢係即係同傳媒透露過呢樣嘢咧。其實反而令我諗翻咧，佢講嗰個惡魔咧，會唔會等同於 MJ 咧？臨死前咧，咪成日開記招啊，拍電影嗰陣時又講啊，即係有個魔鬼啊。因為喺我哋嘅見解入邊 Illuminati 其實係等同於一個魔鬼啊嘛。冇錯，亦都我嘅資料顯示呢，其實呢，嗱，呢個李氏啊，唔係而家現今嗰個李氏啊，李氏家族呢，即係李海泉呢個家族呢，即係 Bruce Lee 呢條線呢，有人都講過佢係一個係 elite 嘅 bloodline 嚟嘅，你哋信唔信啊？你覺得？都信㗎。佢好似天生有呢一個打武功嗰個DNA 喺度咁樣。佢好犀利，係真係好犀利。你有時有啲譬如有啲聽眾，你有時間嘅話咧，你上 YouTube 咧一打 Bruce Lee 就真係好多嘢嘔咗出嚟咧，就你睇佢即係點樣練功咧。你諗下一隻手指定係兩隻手指去單手，唔係做掌上壓啊，嗰啲叫指上壓，用手指公同埋用食指，兩隻手指喎，仲要單手喎，我自己撳住。所以點解佢咁受歡迎咯？咁同埋可能我 spiritual 啲啦，咁我就中意留意佢個眼神。咁佢個眼神咧，佢係骨子裏邊，佢已經係好打噶啦。係，即係你望到佢係好堅定嗰個眼神咯。係，即係個眼神覺得你嚟啦，你嚟啦咁樣。唔驚你㗎。係啦，冇錯啦。咁喺嗱，OK 嗱，咁我哋呢一集咧，我哋即會慢慢講佢兩個嘅，即係兩個意思，即係阿 Bruce 同埋阿 Brandon， 因為佢哋兩個之死當然係完全，尤其是阿 Brandon 添啦。咁我哋第二節、第三節先講噶啦。咁真係好同 Illuminati 同埋佢出戲入邊嘅 subliminal message 咧，係哇非常非常之多關於 Illuminati 嘅嘢嘅。好啦，講翻阿 Bruce 先啦。咁其實阿 Bruce 咧都頭先我都講咗咧，就係話佢喺1961年咧
喺呢個嘅華盛頓大學呢，其實已經你知唔知啊？佢除咗係讀 drama 以外嘅話呢，其實佢已經係睇一啲嘅哲學嘅書同埋心理學嘅書噶咯。因為點解會知呢？就係因為佢離開咗我哋之後呢，其實啲記者咧都訪問翻以前教過佢啲老師啦，或者一啲嘅導師呢，佢就話其實阿 Bruce 佢哋覺得喺佢嘅眼中嘅阿 Bruce 咧，其實唔只係一個勤力，而唔止一個所謂嘅武打明星，佢係一個好有內涵、好有自己一個 vision、好有一個嘅自己嘅理念啊，應該咁講，一個理念嘅人嚟嘅咁樣。咁喺1964年啦，當然啦，嗰時係佢讀華盛頓大學嗰個時候呢，就認識咗佢太太啦。係啊，當年嗰陣話佢嗰啲生活其實都好困苦噶嘛，所以可能就係咁樣可以訓練到佢嘅意志力係有咁犀利。冇錯，即係嗱，我會覺得呢樣嘢，因為佢始終佢都係一個童星啦。我諗大家都知，以前佢即係小朋友5、6歲嗰個時候呢，其實佢爹哋即係阿李海泉先生呢，都係已經係俾佢氣場氣棚啦，佢哋做以前嘅氣棚到去玩啊成。咁到隔咗一段好短嘅時間呢，咁佢就直頭係做埋一個童星添。做完童星之後，佢先至去即係18歲嗰個時候，佢先至去美國再繼續佢嘅嗰個嘅學業嘅咁樣。係啊，因為成日撩事鬥非啊嘛，自己好打。當然啦，因為佢知自己有一個武術嘅根底啦，係咪先？咁同埋佢始終都係一個所謂叫做喺戲班嘅家庭出身啦。咁你知戲班嘅人咁武術根底都有翻啲噶嘛。佢爸爸就因為佢即係自小體弱多病，7歲就開始要訓練佢耍武功噶啦。你諗下，就算話訓練到16歲都打咗成10年有多啦。係啦，冇錯啦，啱啦。咁所以呢，頭先我講嗰幾樣嘢啦，即係等於就係李小龍嗰啲戲同呢個嘅 Matrix 嘅關係啦，或者甚至乎佢受訪問嗰陣時候，佢同記者講一啲嘅，頭先都講過 Free your mind 啊 ，Open your mind 啊，咁其實呢一啲呢，亦都係好得意地，真係好似阿九話齋咁啱得咁巧。就喺 Matrix 一啲嘅片段度呢，其實出現過，甚至乎頭先我講過啲武打嘅場面呢都出現過嘅。咁究竟其實李小龍之死，即係換句說話，究竟係咪同呢一個嘅第三者，或者甚至乎喺呢個嘅同呢個嘅神秘組織？因為始終其實佢嘅死亡係比較上係撲朔迷離一啲嘅，所以呢，我哋 Part 2呢。咁我兩位拍檔呢都有啲資料同大家分享呢，就係話佢喺死亡嗰日或者死亡之前或者死亡嗰日啦，講緊一啲嘅所謂嘅證據啦，或者一啲資料呢，可以同大家分享。究竟李小龍嘅死亡係咪藥物造成嘅呢？究竟李小龍係咪自己會有啲隱疾呢？或者甚至乎佢係真係俾啲嘅神秘組織或者其他人去殺害嘅呢？咁樣，我哋今節唞一唞先，轉頭翻嚟再解讀李小龍同李國豪之死。好啦，大家好，又翻嚟我哋第二節啦。好，上一 part 我哋就講到就係李小龍嘅一啲嘅背景啦，有啲嘅事蹟，有機會同呢個嘅神秘組織，或者甚至乎佢嗰個嘅理念啊、哲學啊，甚至乎一啲靈性上嘅理念呢，會唔會同呢個神秘組織或者陰謀扯上關係呢？咁好啦，頭先臨尾之前呢，第一節呢我都講過啦，我哋第二節呢，今節呢就係講緊去解構究竟佢死亡嘅原因。或者甚至乎疑團呢，嗱，兩位拍檔我都想呢去話翻俾聽眾聽，就係同神秘組織有啲冇啲直接或者間接嘅關係啦，呢樣嘢。好啦，嗱，頭先我提到呢，有一隻4 dimension 嘅 demon 跟住阿李小龍啦，咁但係其實喺我哋揾資料嘅途中呢，我就揾到好多呢關於李小龍嘅死因嘅一啲謠傳喎，咁逐一謠傳啫嚇，謠傳啫嚇 urban legend 啦，咁就可以一齊分析下，講俾大家聽，咁大家你當聽一啲趣聞咁樣又得嘅。咁首先呢，如果用趣聞嚟形容，因為佢 urban legend 其實係冇一個證據顯示係真係死於呢一種情況嘅。講個新聞啦，唔好趣啦。當一啲
特別啲係啦嘅，OK，消息咁樣啦 OK 小道消息啦，當好。咁譬如咧，亦都有一個講法就話，其實有一間咧美國嘅直資嘅保險公司咧嘅職員咧透露，其實咧阿 Bruce 嘅死咧就唔關神秘組織事嘅，可能係關佢根本就有腦癌嘅。哦，有腦癌。係啦，咁呢個保險公司嘅職員就透露咗呢樣嘢出嚟啦。咁咧亦都有一個消息咧係講咧，阿 Bruce 嘅死咧其實係有一種儀式，有一種懲罰嚟嘅。咁就係有神秘組織咧，佢係想用呢一種懲罰咧，話俾阿 Bruce 聽，你有啲嘢唔聽話喎，所以而家要殺咗你啦。冇錯啦，我暫你少少歌病，好一如以往嘅又係呢個，亦都係我嘅資料啦，唔係呢個我就唔係小道消息嚟嘅。嗱，我嘅資料就話咩呢？就係因為呢，實在佢太自信啦，好多時呢，佢都係得罪咗，好似頭先阿金話齋一啲嘅神秘組織，因為大家都知道呢，當你神秘組織要你有錢，佢可以令到你好有錢，可以令到你出名，可以令到你好出名。其實喺神秘組織入邊，大家我之前一路都係咁講噶啦，佢會利用一啲嘅出名嘅人啦，人講緊係明星啊、歌星啊、政要啊，甚至乎一啲嘅公司嘅一啲老闆啊、一啲要員啊咁樣。咁正正就係去幫佢哋去宣傳佢哋嘅理念，去宣傳佢哋嘅一個嘅宗旨啊，係宗旨啦，係啦，冇錯啦嚇，宣傳佢哋嘅宗旨啊咁所以係咁樣，因為李小龍佢呢個嘅性格啊，佢嘅性格令到佢呢好易去惹嬲，即係激嬲人，或者甚至乎好易去點咗火，佢都唔知道。咁當然啦，官方就話翻俾大眾聽，就話佢係死於腦水腫㗎嘛。係啦，話食藥所以即係有啲副作用。係啦，冇錯啦。咁跟住咧，除咗呢個之外咧，咁有啲講法就大路少少㗎啦，就黑社會啦。咁亦都有一個講法都幾得意啊，話佢唔肯交保護費，咁所以咧就黑社會揾人殺咗佢啦。咁可能黑社會都可以當係一種神秘組織嚟嘅。咁另外咧就有好似 Adam 咁講啦，有啲人妒忌佢啊，或者佢即係唔係好合作啊，咁所以就買兇咁殺咗佢。咁亦都有一個講法就頗為流行嘅，就話佢喺咧香港咧就購買咗間鬼屋，咁間鬼屋就即係入邊就鬼屋啦，大家知啦，風水唔係咁好嘅，咁就佢就入咗去住咯，於是咧就樣樣都唔順利啦，咁就最尾就死埋添。呢個亦都有個報道嘅，咁又站住少少歌病啦。嗱，呢個報道就係話咩呢？當李小龍出事嗰日嘅之前一日嚇，咁呢其實呢，香港呢有一個即係一個颱風嘅，咁呢令到大家知李小龍嘅故居就喺九龍塘啦，一個2層高嘅一個別墅咁樣啦。咁其實呢，佢呢因為風水嘅問題，覺得風水唔好啊，咁所以呢，佢就買咗個風水嘅八卦有鏡嗰隻呢，圓咁揼咁係有個鏡呢，就擺喺佢嘅2樓嗰個中間嗰度嘅。咁嗱，呢個當然啦嚇，即係係咪真係好似阿九話齋咁啱得咁巧啦嚇？咁就喺個颱風度就吹走咗，就唔見咗個八卦。咁第二日呢，咁就即係呢個嘅噩耗呢，就傳出就係李小龍嘅死亡啊咁樣。咁其實咧，仲有一種講法嘅，咁就睇下大家聽眾信唔信啦。咁就係李小龍嘅死咧，其實咧佢喺度做戲，佢就上演一幕，佢俾人殺咗，佢死咗，咁佢唔再存在啦，咁佢就用另外一個身份去翻個社會度正常生活嘅。但係有啲人會認得佢嘅喎，或者去形容啊，或者去一啲比較偏門啲嘅國家咯。咁但係嗱，呢個我覺得就即係怪怪地 V 運啲嘅，點解嗱？因為我都有啲 V 運啲嘅，係嘛？OK，係你講咗先，應該係同聽眾分享啦。我覺得啱先叫起步啦，即係拍咗幾出戲啫嘛，咁所以叫一個事業都係先如日方中，啱啱先起步。咁我覺得人始終你都知啦嚇，名利嘅嘢都走唔甩㗎啦，一定係中意名嘅，都要中意利㗎啦。咁所以頭先阿九呢個唔係阿金呢個講法咧，係咪有一個成立咧？照聽啦，係啦，係我唔係質疑你啊，但係我質疑呢一個嘅講法，究竟係咪真係一個成立咯？或者係揾到真愛咧，要放棄而家嘅江山咁樣。咦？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個真愛都幾真愛喎，係咪先？但係我始終覺得咧 ，Linda 咧，嗱，因為當然李小龍過咗身，一段好幾長嘅時間咧，其實佢都受咗傳媒嘅訪問嘅。咁佢就講咗一樣嘢咧，
就係話其實有記者問佢嘅，究竟你哋覺唔覺得你哋個 family、你哋嘅家庭係受到詛咒啊？佢反而就調翻轉就唔係，佢話我覺得阿 Bruce 同埋阿 Brandon 呢係were blessed 啊，即係祝福係啦，祝福係啦，被祝福嘅。我唔覺得係一個詛咒嚟嘅。咁同埋呢，佢會覺得佢哋兩個雖然而家唔喺我哋身邊，但係佢嘅精神、佢嗰個理念，永遠都係藏喺我哋嘅心入邊嘅。咁呢個絕對係嘅，因為我頭先都講過，小弟都係李小龍迷嚟嘅。當然，梗係唔係迷得好緊要嗰隻啦，但係我好中意李小龍嘅，真係。因為佢同其他嘅武打明星真係好唔同，佢有佢嘅理念，佢嘅哲學嗰個方式，或者甚至乎佢比較上係靈性啲嘅。我覺得有啲人會講一樣嘢就係話，一講武打明星就一定係講打打鬥鬥啊咁樣，但係我會覺得李小龍佢有一份點講呢？會有一份有熱誠啦，同埋佢一份吸引力喺度嚇。因為好簡單，而家你諗下，佢73年過身，照而家唔覺。如果2013年嘅話，就30年嘅咯，已經過咗。如果佢冇個吸引力，神秘組織都唔會睇中佢啦。冇錯，呢個我亦都佢呢個係佢個人之處咯。不過阿 Adam，你講起佢太太呢，其實我揾到啲資料呢，係佢太太曾經同傳媒講過呢，李小龍呢同佢講過一樣嘢，就係李小龍自己接受唔到自己身體變老咗，咁就想像唔到自己老咗之後呢，個身體活動唔可以好似而家後生咁自如。咁佢因為佢李小龍有透露到佢自己用咗一生嘅努力去研習呢個武術啦，所以佢想像唔到自己有一日咧會失去個活動能力。咁呢樣嘢咧，其實阿 Bruce 個太太曾經同傳媒講過出嚟嘅。反而我話陰謀論啲喎，因為咧頭先成日都講阿 Linda 點樣好咧，即係佢阿 Bruce 嘅太太。但係我就反而睇到，咦，原來咧。李小龍死咗之後咧，有巨額嘅保險金。佢就係因為資料都有顯示佢係關心嗰筆保險金多過查出佢點樣死。係啊，同埋佢係其實咧，咁坊間一定有好多人對佢嘅死咧係好有疑問噶嘛，尤其是當年添啦，最第一手係咪？但係咧係阿 Linda 係阻止佢哋嘅，即係一去到想再查落去嘅時候咧，就會阿 Linda 就阻止咗咯。明白。同埋一樣嘢咧，就係頭先我諗開咪嗰個時候咧，我都同兩位拍檔咧都傾過咧，事發嘅現場啊，即係嗰個唔係兇案啦，講死亡嘅地點啊。有啲人就係即係好似頭先阿金咁講啦，就係出邊好多城市嘅傳聞啦，有啲就係話佢喺佢嘅故居度死嘅，九龍塘嘅。有啲就話唔係喎，佢喺丁佩嘅屋企死嘅喎，咁樣。你一提阿丁佩，我又有嘢想講嘅。哇！你咁精神嘅，好熱衷緊係，咪因為我又對，即係好多人呢，當其時都會話丁佩呢個女人就係最衰嘅衰女人嚟㗎。點解呢？一嚟佢搞到我哋個國際巨星搞婚外情，即係當年真係唔係幾能夠接受。講啦，其實未證實佢係有婚外情嘅。但係當其時有傳啦，都係話好多都係話佢最尾就係死喺阿丁佩嘅屋企。係啦，有兩個講法嘅，一個就係自己屋企，一個就係丁佩屋企咁樣。好啦，咁請分享啦。請繼續講你好開心嗰件事。係啦，好開心嗰件事。話你講到我咁啊，唔係，其實或者又可以講下阿丁佩係咩人嚟，或者同埋點解覺得可能點解啲背後嗰啲神秘組織會覺得阿 Bruce 咧唔係咁聽話，都係因為呢個女人嘅，我覺得。啊，係咩？係始作俑者，我覺得。嗱，丁佩本身咧，其實係當年係一個肉彈嚟嘅，係啊，因為其實佢自己咧喺阿李小龍咧死咗之後2年咧，佢都拍過一個自傳㗎，佢用佢第一身嘅講法，即係拍翻晒出嚟，佢自己演埋喎，話幾激啊！小龍與我定係我與小龍啊？我唔記得。李小龍與我。李小龍。係啊，大大家去嗰條管度咧，就咁打呢個咧都有得睇㗎，其實。full version 咁。full version 啊，係啊，係咯。咦？咁 full version 你話3級片咁，你 YouTube 都有得睇啊，就係。係啊，仲有個半鐘頭嘅，大家自己去個條管度 search 下啦，我就唔使上 forum 啦，呢啲嘢就係咪先？係啦，你哋中意睇嘅就自己睇啦，同埋因為嗱，你都知驗星啦，梗係有嘢睇嘅，係啦，我又好佩服佢嘅。喂，你唔好宣傳好似搞到我哋啲3級節目。係咯，所以我又唔想太 in depth 講佢嗰套嘢啦，但係講佢哋嘅關係，同埋有啲比較第一手嘅資料點樣佢家庭嘅背景啊。係啊，原來佢家庭嘅背景好啲喎。係啊，我慢慢研究下，就發現哇，呢個女人原來都唔少嘢嘅。即係有後台嘅。係啊，原來佢嗰個舅公就係我哋好出名嘅張學良。
張學良係，OK，冇錯啦。係而佢嘅外公咧，亦都係當其時咧，因為佢哋其實祖籍咧係北京嘅，都係北平嘅警察局嘅局長。哇！佢三代嘅爸爸父系嘅三代都係做醫生，其實佢自己家底唔錯嘅。係啊，但係就唔知點解咧。年少嘅時候咧，就自己走咗出嚟嘅，咁就變咗淪落咗嘅。佢係嚟到一路咁樣走嚟香港，話好想做演員，但係就即係又俾人呃啊，咁樣就俾人呃，就做咗驗星咁樣樣嘅。咁當其時即係喺佢度自傳裏邊咧，就話其實同開頭同李小龍冇諗住發生啲乜嘢㗎，即係大家好朋友，真係好 spiritual。李小龍係諗住拯救佢嘅，因為佢係淪落嘅。但係嗰時好似同公司㗎嘛，同電影公司㗎嘛。唔係嗰時唔係。No 就係唔係。但係點解會識到佢嘅又？係咯。係啊，就係咁啱得咁巧啊！真係。其實話佢咧，嗱，佢到自傳嘅，嗱係根據佢自傳嘅，但係咪真咧？唔知道。佢自己因為嗰套戲咧係佢自己寫出嚟嘅。OK。就話因為阿 Bruce Lee 即係喺街度見到一個女仔俾人蝦，佢救佢，仲佢話佢想去佢屋企，因為佢無家可歸。Bruce 話唔得，唔方便，唔帶佢翻屋企，但係我可以即係俾錢支持你，就抌低咗2000蚊俾佢。哇！嗰時2000蚊係啦，就好型地走咗㗎，話佢跟住就走咗啦。佢又唔知嗰個乜嘢，佢當其時唔知係 Bruce Lee 嚟嘅。OK，明白。係啦，但係之後哇！咁啊，李小龍拍好多戲㗎嘛，梗係知係邊個啦。咁相遇翻嗰陣咧，李小龍唔認得佢嘅根本，因為佢已經好雍容華貴啊咁樣樣，仲見到佢以為係啲小 fans 嚟嘅啫。佢話：喂，你即係佢自己坐喺度飲嘢，阿小姐你坐喺度好似唔係幾方便喎呢度，即係私人聚會咁樣嘅。跟住咧，咁丁佩梗係唔嚟啦，咁樣就抌翻2000蚊俾我，你唔記得咗就走。而引起佢嘅興趣嘅，係咁樣開始，即係佢哋嗰個認識友誼就係啦。呢個都係根據佢嗰套戲嘅，即係佢嘅講法。但係當然之後咧，亦都好多當其時嗰啲，因為戲裏邊佢有好多角色其實係真㗎嘛。嗰啲人就話唔係嘅，當其時其實嗰啲情況唔係咁樣嘅，即係就反駁啦。但係喺第一身嚟講，丁佩自己講出嚟，佢講啫，就係一廂情願啦，又係啦。係啦，當然喺套戲度咧。就李小龍都係好威猛嘅一樣明白。但係好似據聞套戲一出咗之後，真係好唔收得㗎。係啊，同埋其實佢嗰個太太李小龍太太 Linda 直頭想禁制佢，唔準佢出嘅。咁始終係啊，因為你諗下一個國際巨星死完之後，你仲要攞佢出嚟，仲要話佢啲咁嘅嘢，仲要其實係3級片嚟㗎喎。你諗下，但係會唔會揾個人出嚟嗰啲嘅秘聞？所以點解佢太太咁緊張？唔俾佢出啊咁樣呢？其實都有，因為佢裏邊都有交代少少。其實最後嘅時刻係李小龍點樣同阿丁佩一齊，或者佢哋自己本身嘅關係係去到邊度。好啦，咁呢啲好敏感啊嘛。冇錯，好啦，我哋拉翻近啲啦，因為咁唔係嘅話咧，我哋就變咗娛樂新聞㗎啦。係啊，係頭先講緊話阿丁佩點樣同阿 Illuminati 有關係。冇錯。其實頭先咪成日都講話點解阿李小龍咁唔聽話嘅。原來就係因為咧，佢後尾咪俾荷里活咧發掘咗去拍戲嘅。因為應該咁講，佢喺荷里活嗰個時候咧就做青蜂俠嘅，係啦，即係叫 Green Hornet 啦，係啦。咁做完青蜂俠之後咧，就俾周文懷就睇中咗佢，覺得依個肯定係一個 superstar 嚟嘅。咁佢就簽咗佢，就拍咗第一部戲先嘅。係啦，咁就唐山大兄係咪咧？係啦，嗰陣就即係跟住就去到即係龍爭虎鬥嘅時候咧，就第一次喺荷里活嘅電影做主角啊嘛。咁之後其實跟住嗰套就係死亡遊戲嚟嘅。就係佢最後嗰套啦。係啦，咁亦都係呢度係轉捩點啦。因為喺呢一刻咧，佢唔聽話啦。佢就話成日都話佢一定要指明要用丁佩做女主角。如果唔係我唔拍。係啦，咁可能我就覺得係咪呢件事 trigger 到，即係令到佢哋覺得佢呢個人開始唔聽話啦。係啦，同埋咧佢就因為咧，當佢同緊啲電影嘅製片商講緊話我一定要用丁佩嘅時候，丁佩又失咗蹤喎。咁令到佢心猿意馬啦，即係話哎呀點算咧？唔見咗喎，因為佢其實咧當其時係想救贖嘅。佢話將佢喺個泥沼裏邊掹翻佢出嚟，一個咁樣嘅。OK， 但係嗱頭先阿九咁樣講嘅話咧，又令我諗起咧頭先我第一 part 都講咗少少嘅，就係話啲記者喺佢拍《死亡遊戲》嗰個時候咧，佢時時都同記者講就係話，其實死亡唔係一個恐懼嚟嘅。
其實我哋要欣然去接受呢個死亡嘅。其實我哋喺靈性上啊，或者喺佢嘅哲學論入邊呢，佢覺得死亡其實唔係一個咁恐怖嘅一件事。Adam 把聲即刻變得好係啊，好似頭講話咩生存就其實係一個等待死亡嘅過程嚟嘅。佢嗰個 quote 就係話生存就係等待死亡嘅過程啦。我唔知啦。當嗱應該咁，我用一啲好平常心嘅心態去或者一個角度去諗嘅話，當如果有個人係有啲咁負面嘅嘢講咗出嚟嘅話，其實會唔會喺佢嘅身邊或者喺佢嘅背後係發生咗啲咁好啲負面嘅嘢，令到嗰人咁樣講嘢呢？因為如果當你嘅人係一個好平常心或者一個好欣然嘅心去接受訪問嘅話呢，你係唔會講啲咁負面嘅嘢噶嘛，係咪先？咁究竟其實喺佢臨死亡嗰刻或者嗰幾日之前或者1-2個星期之前，係咪有一啲嘢發生咗，或者佢係知道一啲嘢令到佢會咁樣同記者講呢？咁樣話就話當其時其實最尾就係丁佩陪住佢啦，但係啲藥又係丁佩俾佢食㗎。好似據聞就係話丁佩就同人講，同啲記者講就依粒只不過一粒好普通嘅頭痛藥啫。因為佢話佢傾完劇本我唔知佢就周文懷講呢，就話佢喺出邊約咗5點鐘，約咗係李小龍嘅，李小龍係冇到，咁所以呢就打俾佢，咁然後先知道呢，佢原來喺丁佩屋企咁樣嘅。係啊，跟住再去上到佢屋企，真係阿周文懷上到佢哋屋企嘅時候，再拍又係唔醒，先至再 call 醫生咁樣。其實我想補充翻呢。阿周文懷上到去阿丁佩屋企呢，佢想叫醒李小龍嘅時候，佢打咗佢一巴嘅，但係呢，李小龍都醒唔翻，咁所以阿丁佩呢就 call 咗自己個私人醫生過嚟睇啦。OK，call 咗之後，咁然後之後亦都冇反應。冇反應啊！佢哋救咗10分鐘，係啦，最尾就話 call 人 call 完之後就 call 白車啦，咁樣。係啦，最尾就送咗去伊利沙伯醫院嗰度。不過其實呢，呢一個事件呢，疑點係即係都有好多疑點啦，咁有啲人話點解阿丁佩知道佢可能食咗藥瞓咗覺，一路明明約咗一齊食晚飯噶嘛，佢唔醒，點解唔拱醒佢啊？或者點解唔及早通知阿周文懷啊？見到佢暈咗啦，都拱唔醒啊，又唔即時報警啊？咁而要叫自己個私人醫生嚟睇咗佢先，咁呢啲都係一啲疑點嚟咯。係咯，點解有事唔係即刻 call 送去醫院嘅咧？唔係先，係咧，你肚痛即刻去廁所啦，都係咪先？冇理由噶嘛？點解要等咧？係咪食俾咗啲咩佢食咧？咁因為其實我睇翻咧呢一個網上邊資訊咧，就係當其時佢俾佢食嗰粒阿士匹靈咧，其實係超強嘅喎，即係有 call 到呢一樣嘢。咁就咁官方嗰個報告就話佢係死於即係藥物敏感，所以腦水腫咯。係啊，因為腦水腫就係官方講嘅。係啊，但係亦都有話佢可能係俾人毒殺嘅，即係同樣係會引致腦水腫嘅，可能係俾大麻毒殺。佢係咪食得過量嘅咧？定係俾人落咗落去惡毒啊？簡單啲講，唔係佢自己食。嗱，其實有人講過一樣嘢咧。就係話頭先其實阿金都講咗少少嘅，就係除咗佢驚佢個身體老化以外呢，喺呢個身體嗰個嘅反應方面呢，其實你知道佢係一個武打明星啦，佢日日都要去 train up 自己啦，去舉鐵啊，去練拳啊，去成。其實呢，會唔會係因為佢嗰個嘅練拳嗰個嘅情況過度呢？就係令到佢個身體真係有一啲嘅隱性嘅疾病而佢唔知道。當如果食咗啲藥物或者藥物敏感又好，或者甚至乎係即係你哋其他頭先講嘅其他嘅原因都好啦，咁我覺得都係有一啲嘅機會可以發生嘅喎，基本上係咪咧？咁我嘅資料又同呢個有啲有關喎，咁都幾得意嘅。咁因為阿 Bruce 咧，佢死咗之後咧，佢嗰個助手啊，叫做哈森啊，咁就即係覺得冇理由嘅，點解會死咗嘅？咁就請咗啲人去查翻呢件事，咁就當其時阿哈森呢就同啲記者講，其實阿 Bruce 呢，佢係有做過身體檢查，但係冇做過腦部掃描，所以呢就推翻咗佢有腦 cancer 呢一樣嘢。OK，咁阿哈森呢亦都請咗一個美國人體學家
咁嚟查阿 Bruce 嗰個死因嘅喎。咁但係呢一個人體學家咧個調查咧其實為期3個月，咁但係開始咗冇耐咧就停咗。呢個學者咧又突然之間消失咗喎喺美國。咁啊哈森直頭去呢一個學者屋企，咁就揾佢。咁呢個學者嗰個工人咧只係同哈森講話，早幾日咧有幾個不明來歷嘅人上門之後咧，佢老闆就唔再做呢個研究啦，就好彷彿咁坐咗喺張台度發呆。咁過咗幾日就走咗啦，離開咗美國。咁有另外一個調查咧，就都係阿哈森做嘅。咁除咗佢揾咗呢個人體學家調查李小龍嘅死因啦，咁但係調查唔到啦，最尾咁啊哈森亦都揾到一條線呢，就係原來李小龍咧生前咧為咗令到佢自己個 body 更加靚啦，即係佢嘅身體線條更加好咧，佢就用咗一種機器叫做肌肉纖維振動機，咁就可以咧一般人咧練力啊或者舉重舉啞鈴，佢平均咧一般人係3至500下就會攰，咁你個身體攰你就會休息，咁但係如果你用咗呢隻機咧，佢就一路用一啲好強嘅電力去震動你嘅肌肉，咁你就可以不停咁 keep 住咯，係啦，咁你就唔識攰咯。咁亦都可以講，即係回應翻阿 Adam 講，佢個身體其實真係長期係過度咁樣疲累嘅。咁但係我仲有少少資料咧，就同呢部機有關。咁咧，因為阿哈森即係阿李小龍嗰個助手咧，亦都有揾過李小龍個美國個弟子咧，係一個美國人嚟嘅，叫 Tommy。咁啊 Tommy 咧亦都有透露翻咧，佢自己有用呢隻機，但係咧就冇問題嘅。但係佢有一次就偷偷地走咗入阿師傅間房用阿李小龍嗰部機。咁佢話用完之後咧就覺得好大問題啦，就有頭暈啊、嘔吐啊，亦都有想即刻攣低嘅感覺。咁呢部機咧原來咧根據阿哈森請翻嚟嘅私家偵探調查咧，呢部機咧係李小龍另外一個助手，係訓練同埋營養調配嘅助手介紹俾佢用。咁而李小龍死咗之後咧，呢部機同埋個助手都唔見咗喎。係啦。哇，好驚喎！哇，咁呢個真係陰謀論嘅陰謀論嚟。咁會唔會做咗手腳同神秘組織有關咧？因為我覺得呢啲機器咧，你講到係用磁力去震動啦，用電啦，其實都有啲可以回應翻之前嗰啲 MK。係咯，我都係咁諗。都係嗰一類型嘅嘢嚟嘅。非常之好，抵啲網友讚你每一集比每一集好嘅，因為其實基本上呢，我可以話翻俾你聽，即係亦都係真心嘅。佢做嘅 research 嘅詳細情況，或者甚至乎而家佢嘅演繹嗰個叫做佢有自己嗰個 style 啊，而家咁所以我覺得值得鼓勵同埋值得嘉許嘅呢樣嘢。冇辦法，因為我唔夠阿九咁專業啊。唔好咁講，點計都唔夠 Adam 啦。唔好咁講啊！我哋唔好互相吹捧啦。如果唔係啲網友又鬧噶啦。OK，嗱咁講翻呢度少少先啦，就係啱㗎。嗱咁頭先阿金講嗰樣嘢咧，就變咗真係一個嘅陰謀論，知道陰謀論啦，就係如果其實阿李小龍嘅助手，你咁講，李小龍過咗身之後，如果真係好似阿金咁話齋，佢嘅機同埋佢另一個助手係忽然之間一夜之間消失咗嘅話呢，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幾恐怖一件事。同埋呢，頭先我兩位拍檔都講過啦，就係話當出咗事之後，點解佢太太有意無意之間唔想人繼續查佢嘅太太佢個老公嘅一個死因？定係佢知道啲乜？嗱係啦，即係等於一樣嘢，你嘅至親嘅親人，除咗你爹哋媽咪之外，你就係你老公或者你老婆噶啦嘛，係咪先？當如果你嘅身邊嘅人出事嘅話，咁好簡單，你都想知道究竟真正嘅原因係咩噶嘛？你唔會話哦好啦算啦，哦咁樣死就死啦咁樣。唔會噶嘛，係咪？尤其是好似你兩位或者一個國際嘅巨星，第一，第二佢係死得咁突然啊嘛，係咪先？你話冇辦法，佢有病嘅話冇辦法啦。咁又遇到啲某一啲嘅不治之症，咁即係等死叫做，咁就冇辦法啦嚇。但係我覺得好似頭先亦都講翻阿金咁樣講翻啦，就係話其實好多嘢都好多疑點重重，好多疑團喺入邊呢。其實至到今時今日都未必可以解釋得到嘅，基本上係咪呢？不過其實呢其實佢死咗之後咧，好多人都揾翻佢身邊有關係嘅人訪問啦。咁亦都電影資深人咧，阿杜衛東啊，咁2008年咧，佢接受咗《蘋果日報》嘅訪問啦。咁佢講嘅時候，佢冇講得咁懸疑嘅。佢話咧，其實咧，當年咧，法庭同法醫判決咧，阿李小龍係死因不明嘅。咁阿杜衛東咧，佢本身自己就認為咧。
原來佢爆咗個李小龍有一個習慣嘅喎，嗯就每一日咧都要飲一杯奶昔，而呢杯奶昔係點做嘅咧？就用生牛肉再加香蕉咁搞出嚟嘅。生牛肉係啦，每一日都要飲一次。咁佢就李小龍就覺得咁樣飲咧，就對自己個身體好好嘅。咁阿杜生咧就覺得會唔會係因為佢飲咗呢樣嘢，又用埋嗰個肌肉纖維機、震動機啦，咁所以令到個身體咧就有啲好即係好chemical 嘅反應出咗嚟咯。冇錯冇錯。咁亦都好似話齋咧，會唔會係即係啲嘅藥物嘅敏感咧？因為你唔知噶嘛，因為當時嘅科技或者成嘅話，即係冇而家咁先進，就係知道某一啲你食某一啲嘢，咁其實就唔可以食某一啲嘢咁噶嘛。咁究竟係咪一啲好似頭先阿金話齋一啲嘅食物嘅反應啊，或者甚至乎一啲藥物嘅敏感咧？呢個當然梗係不得而知啦。但係即係只不過我哋就想講一啲嘅疑團出嚟，俾大家聽眾去再去分析或者再去諗啊。咁究竟有啲咩情況，或者諗一諗究竟有啲咩事會發生啊，或者成，同埋我哋都係啦，一貫啦，一如以往我哋嘅作風咧，就係話究竟佢哋嘅死係咪真係同神秘組織或者啲陰謀有關係咧？咁樣冇，我其實咧喺度翻查緊啲資料啊，因為頭先話佢會唔會藥物敏感呢樣嘢嘅，因為咧我睇翻資料咧，其實原來佢當日啦，阿丁佩華報稱啦，俾佢食嗰種咁嘅即嘅頭痛藥啦，其實咧原來之後咧美國係禁咗㗎。因為咧係有即係一個比較強烈嘅敏感嘅反應，即係有啲人係會有嘅，咁所以之後咧就冇。但係我暫時就手頭上因為冇資料係其實係幾時開始禁咧，我就暫時就冇啦。但係即係起碼即係之後原來啲人都知道，喂呢隻嘢原來都唔係幾食得㗎喎。但係反而我覺得好怪，點解明明啲藥係丁佩俾佢，咁但係警方又好似冇從住阿丁佩去調查咁樣嘅。係啊，最尾係冇人拉㗎，不了了之咯。冇錯啊，所以就係點解阿 Linda 又咁奇怪？死於不明啊！根據阿杜生講係話死於不明咯。OK， 死於不明都真係死因不明咁樣咯。死因不明，好。咁大家知道啦，一個國際嘅巨星，咁點解會咁倉促去判一個咁嘅原因出嚟叫死因不明呢？咁樣嗱，我哋呢一集呢，各位聽眾，我就係想話翻俾大家聽，就係我用啲陰謀角度去睇啦。我哋唔係想去揾出一啲原因，李小龍嘅死亡嘅原因係一啲乜嘢嗱？我哋唔係做緊呢樣嘢，但係呢，我就想講翻一啲嘅所謂嘅有機會發生嘅嘢，同埋呢，我哋覺得係佢嘅死亡係同呢個嘅神秘組織係一個莫大嘅關係。除咗呢樣嘢，佢個仔 Brandon Lee 李國豪啦，哇！呢個呢，嗱喺第3節呢，我就會講。佢有出戲叫做烏鴉 The Crow， 出戲呢就係講緊一啲嘅 subliminal message 嘅嘢啦。佢基本上呢出戲呢就係當然啦，就係講緊一個 different story 啦。但喺背後有好多啲隱喻係同光明會一定絕對有關係嘅。咁所以咧令我哋聯想到，究竟佢哋兩父子嘅死係咪真係叫做咁巧合呢？或者甚至詛咒真係係啦，係咪真係都係好似佢個家族？係咪受咗啲某一啲嘢嘅詛咒呢？或者甚至乎係咪好似頭先阿金話齋，係咪佢真係Bruce 或者李小龍唔聽話，令到佢係受一啲呢個嘅有啲時候殺身之禍呢？呢個懲罰呢？係啦，冇錯。咁但係佢死咗之後，點解呢樣嘢可以擺埋喺佢嘅仔發生喺佢嘅仔嘅身上嘅呢？咁樣。好啦，嗱第3節咧，大家唔好行開啊！我哋第3節咧會講一啲比較上鮮為人知，對係 Brandon Lee 即係李國豪佢個仔嗰個死亡，大家都知道佢嘅死亡係一個意外啦嚇，叫做我曲叫意外啦嚇，假槍變真槍啦，喺片場度就鑑生就俾人打死咗啦咁樣。咁係咪真係一個意外呢？定係背後有一啲係不為人知嘅嘢嘅呢？好啦，頭先我講過啦，大家唔好走開。我哋第3 part 翻嚟再同大家陰謀背後。好啦，
大家好，又翻嚟第三節啦。我哋好似阿九，我哋開始嗰個時候有啲嘢要想補充喎，係咪咧？係啊，其實咧就想補充翻少少咧關於丁佩嗰方面嗰啲資料嘅。咁頭先咧都有講過啦，即係死嘅時候咧，相傳就阿丁佩就係喺阿李小龍身邊嘅，係唯一嘅一個證人。咁咧，但係當其時咧，啲人個個都話佢呢個狐狸精啦，受千夫所指啦。咁阿丁佩咧就話當其時咧，其實有人咧係想滅佢口嘅喎。哦，係啊，係直頭因為咗要保護咧李小龍嘅形象咧，逼佢咧要去跳樓啊，封住呢個秘密啊咁樣嘅。其實如果聽你咁講嘅話，會唔會係真係 even 佢個老婆即係 Linda 或者甚至乎丁佩真係知道一啲不可告人嘅嘢咧？係啊，或者係俾啲秘密組織咧，即係利用完咪啊滅佢口，因為佢之後咧，其實咧雖然佢冇跳樓，佢冇死到，但係佢都沉淪咗毒海嘅，所以佢咧其實話佢嗰個腦咧已經係受咗好永久性嘅傷害嘅。其實佢嗰陣咧已經個腦咧已經係記唔到嘢，同埋迷迷糊糊好多記憶其實已經冇咗。好模糊下啦，已經係啦。明白。好啦，嗱，今次頭先都講過啦，就我哋會主力係講佢個仔，即係 Brandon Lee， 就講緊李國豪啦咁樣。好啦，嗱，頭先我諗大家都之前我都講過啲序言啦，就係話佢就拍咗出戲啦，出戲就叫烏鴉啦，就叫 Crow 啦。咁就拍攝嘅期間，就因為啲槍，嗱，其實唔關啲槍事嘅，啲槍係真嘅，但係關啲粒子彈嘅事嘅。咁話說咧，就係話粒子彈咧，其實呢啲道具嘅即係主任啦，或者即係負責道具嗰個人咧，其實佢已經 double check 咗嘅，仲要係擺喺佢個車尾箱2個星期嘅。咁已經 double check 咗咧，就係話有一啲係真嘅子彈嚟嘅，但係有一啲咧係已經係將嗰個彈頭咧，其實就已經係攞咗出嚟㗎啦。咁就係即係換句説話咧，就算係發射嘅話咧，就有一個叫真槍嘅效果，但係咧就唔會有任何嘅彈頭出現嘅咁樣。咁就當然啦，咁就事發之後就絕對唔係咁嘅事情發生啦。就係基本上咧，就係 find out 得到，就係話原來 Brandon 咧係真係中槍死亡。咁就真係嗰粒子彈呢係真子彈嚟嘅咁樣。好啦，嗱，呢個當然啦，死因就一定係絕對係呢樣嘢噶啦嚇，唔會有特別嘅一個情況噶啦。但係我哋想講嘅一樣嘢呢，就係話喺佢拍攝呢出戲嗰個時候，個烏鴉出嚟呢，其實有好多 subliminal message 出咗嚟嘅。同埋呢，我想 before 我兩個拍檔阿金阿九講之前呢，我就想講一樣嘢，就係大家記唔記得？我諗我哋2集之前呢講光明卡呢，咪有個槍擊案嘅。咁其實槍擊案呢，嗰日呢，其實就係正就係 The Dark Knight， 即係蝙蝠俠 Dark Knight， 我唔知中文叫咩啦嚇，嗰個首映嚟嘅。咁 Dark Knight 嘅首映就同嗰個槍擊案都係有關啦，但係我唔係想講個槍擊案，我想講咩呢？就係想講呢，其實基本上佢個造型啊，即係講緊 Brandon Lee 個造型喺出去烏鴉出去嗰度呢，都係一個小丑嚟嘅。而咁啱得咁巧啦，好似阿九話齋啦，就係喺 Dark Knight 呢出戲呢，其實佢都係形容一個小丑點樣去破壞呢個地球啊咁樣嘅。佢嘅造型呢，佢小丑嘅造型呢，即係 Brandon 嘅小丑造型，同埋喺 Dark Knight 入邊嘅小丑造型呢，其實係非常非常之似嘅。同埋呢，我頭先講過呢，就係話 Bruce Lee 係俾呢個嘅傳媒訪問嗰個時候呢，嗰個 interviewer 即係訪問佢嗰個人呢，其實呢係做咗啲 Illuminati Smile。其實小丑呢嗰個角色呢，喺The Crown 同埋喺個 The Dark Knight 入邊呢，嗰2個小丑角色呢，都係有 The Death of Smile。The Death of Smile 係咩意思啊？就真係叫做 Illuminati Smile 啦咁樣。好似係哈哈笑嗰個樣都已經係Illuminati 嘅其中一個。咦，咁阿九你講哈哈笑，我諗起咧明珠台嗰套 Mentalist 咧，咪有個 Red John 嘅角色，成日喺埲牆畫個哈哈笑噶嘛。係啦，呢個亦都係一啲 subliminal message 係關於呢樣嘢㗎。除咗呢樣嘢之外，呢出戲哇多咯，好多 Aussie Nights 啊，有一個小朋友帶住一啲嘅飾物啦，亦都係一啲光明會嘅飾物啦，或者甚至乎係一啲嘅三角形嘅 pyramid 啦，一啲金字塔嘅圖形嘅喺個牆度塗鴉咗噶啦。咁好多好多嘅嘢呢，其實都係關於一啲 subliminal message， 係關於 Illuminati 嘅。好啦，咁所以呢，有啲人就即係認為一樣嘢，咦，其實佢爹哋 Bruce Lee 嘅死同而家 Brandon Lee 呢個死
究竟係咪真係有一個非常非常之莫大嘅關係呢？你哋兩位點睇啊？有個講法就話 Brandon 嘅死呢，其實係一個儀式嚟嘅，佢過咗關呢就冇事，咁但係佢而家過唔到關呢就死咗啦。係咩儀式呢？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具體嚟講我就講唔出，但係我自己諗呢，就會唔會係類似係Illuminati 要祭祀，即係祭一啲魔鬼啊，咁即係獻上一個人咁嗰隻儀式咯。因為我呢想喺嗰條管道都睇過呢，話其實佢哋係有一個 list 㗎嘛，即係頭先你講嗰啲死亡名單。但係我覺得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呢，佢哋就唔知點解又咁啱得咁巧，好標榜呢喺荷里活嗰度嗰啲叫明星啦，但係28歲嗰陣死嘅。係啊，係啦，佢哋就會係我都講過㗎。係啊，一個名單咁樣，會唔會其實就咁啱得咁巧，咁唔好彩啊？應該唔係咁啱得咁巧，就揀咗阿李國豪咧。另外咧，我又喺度諗啊，因為其實之前我哋都有講過 bloodline 嗰樣，即係佢哋個血緣關係嗰啲啦。咁有啲人呢，亦都相傳就話，其實咧根本係想清洗佢哋自己嗰個 bloodline 嘅。覺得佢哋咧，清洗佢哋嘅 bloodline。係啦，點解咧？因為嗱，李小龍之後就李國豪，原本點解會促成佢點解要死咧？咁就因為話佢喺17日之後咧，其實拍完套戲17日之後，佢其實係結婚㗎。啊，係啊，啱啊。係啊，就想話，咦？咁如果佢哋結咗婚，咪會再有孩子，咁咪會再有男丁咯。咁唔得啦，咁樣樣，所以咧就想喺嗰邊咧，就要佢哋。呢一個支旁呢個支落咧，就要佢截咗佢咁樣樣嘅。OK。不過頭先咧 ，Adam 你有冇講過？其實咧，阿李小龍咧拍嗰套《死亡遊戲》嗰個死法，正正就係李國豪嗰個死法嚟㗎。係啊，我都見。我都知啊，係啊。點解會咁啱得咁巧咧？真係。真係咁啱得咁儀式嚟嘅，唔通真係？其實咧，我手上有啲資料咧，就係一啲靈異事件嚟嘅，就同阿 Brandon 拍嗰套戲有關嘅。咁就講除咗我頭先講啦，其實佢個死法同佢爸爸阿 Bruce 啦嗰個死法一樣之外咧，就仲有一樣嘢就係咧，當第一日開拍呢套烏鴉嘅時候咧，有一個員工咧，竟然咧掂到啲高壓電力咧，就引致到咧成個電影廠裏邊咧停咗電嘅喎。呢個我聽過，係。咁亦都有咧，有一名情緒欠佳嘅員工咧，係喺佢哋拍攝嘅期間咧，揸住部車衝去嗰個道具部嗰度嘅。咁亦都有講到咧，就話有一個建築嘅工人咧，因為跣腳就搞到咧有支螺絲批咧就插咗落個頭度死咗。咁其實呢啲場景其實你諗到有啲似死神來了咁樣，逐個嚟。係啦係啦，咁呢啲都係比較靈異啲嘅事件，就係開拍烏鴉嘅時候發生嘅。係啊，但係又都有講有傳聞咧，就話其實因為咧烏鴉呢套戲咧已經即係超晒時啊，佢哋要趕工啊。咁所以變咗咧，點解話拍戲點解會用真槍真子彈嘅？佢哋就係貪方便啦，慳翻啲錢啊，慳翻啲時間。佢哋就咁，因為唔知點解咧，佢哋又會買咗啲真嘅子彈翻嚟嘅道具部。你話哎呀，算啦，唔去買啲假噶啦，咁樣就自己整啦，咁樣樣。係啊，佢買頭先我都啱講過一樣嘢咧，就係買啲真子彈翻嚟咧，佢係其實咧，佢哋已經做咗嘢㗎。做咗意思係話鉗走咗個彈頭，仲留低個火藥，因為你始終你都要去即係有個逼真嘅效果啦，就你唔可以冇火藥噶嘛，你冇火藥嘅話咁咪玩具槍嗰啲豆槍咧，咪白咧咩都冇咁樣，咁係唔真咯嚇。咁所以咧就佢哋就其實鉗咗個彈頭，其中一個彈頭出嚟，然後之後就去俾佢哋用嘅，但係誰不知嗰粒子彈係有彈頭而係真嘅。咁佢就中槍死亡啦咁樣。其實都有啲疑點㗎喎。嗱，點解既然知道係會用真彈嘅，即係雖然鉗咗個彈頭啦，但係我諗喺安全嘅情況底下，都應該叫阿李國豪着一啲避彈衣啊嘛。係。點解又冇替身，又冇避彈衣？咁連其實有一個傳聞咧，就係當其時管理個武器。即係佢哋荷里活咧會有一啲專家咧係負責 weapons 嘅，即係拍戲嘅時候。咁連呢一個專家咧，當其時都唔在場喎。咁其實都引起種種嘅疑點嘅。OK，Brandon 嘅死咧就好肯定啦，就絕對咧同光明會真係有關㗎啦。因為其實頭先講過啦，佢嘅戲啦，
或者甚至乎佢個造型啦，佢個造型啦，個造型係講緊小丑嗰個造型啦。大家聽眾即係記住，如果你哋有機會就睇睇 The Crown 嘅話呢，你就知道呢，其實佢個造型呢就正正就同 The Last Night 即係 Batman 嗰套呢嗰個造型一樣。大家清楚 Batman 嘅小丑呢，其實都係一啲嘅光明會一啲嘅隱喻嘅 message 出咗嚟嘅。咁所以呢，同埋呢，知唔知一樣嘢呢？其實呢，佢哋呢兩出呢有一個 shot 呢係一隻鷹嚟嘅，隻鷹點咗火嘅。你哋有冇留意到啊？變咗好似鳳凰好似鳳凰咁樣，係啦，冇錯啦。其實兩出戲呢都係有一個咁嘅 shot 嘅，就係一個鳳凰嘅物體嘅。咁其實鳳凰呢都係代表咗一個嘅光明會嘅標誌嚟嘅，冇錯。係啊，頭先你哋講開子彈呢，我又諗翻起嘅。其實呢，原本佢呢就話掹彈頭，其實佢呢唔單止話掹彈頭，其實佢呢有兩種嘅。有一種呢就話佢掹晒裏邊嘅火藥嘅，保留住個彈頭，等佢望落去係似一粒真子彈。係啦，有一種但係打唔出嘅。係啦，係啦，有一種呢就真係就掹咗個彈頭。點解呢？佢要嗰啲火藥，係啦，冇錯，火花咁樣樣啊嘛。但係又唔知點解呢，就係話冇掹彈頭嗰次呢，啲人其實呢，佢哋試射嘅時候呢，當然係應該射唔出啦，但係佢哋都聽到啪啪聲，好似裏邊有啲嘢，但係又冇人去檢查嘅喎，覺得又唔為意咁樣樣。最尾呢，其實佢真係話射到阿李國豪嗰個呢，唔係話真係成粒真嘅子彈擠落去嘅，佢哋其實都係嗰啲改裝過嘅子彈嘅。奈何只係有個彈頭呢，竟然卡實咗，卡實到最神奇呢，係竟然喺支槍裏邊2個禮拜都竟然冇人發覺嘅，即係啲道具部唔知做緊乜嘢嚇。係啊，所以到佢真係擠翻啲會咧噴火藥嗰啲子彈落去嘅時候咧，咪嘣一聲就出咗嚟咯。OK， 即係換句説話，聽你咁講就係話，唔係粒子彈本身粒子彈係射，只不過係留咗喺槍管入邊個彈頭，係啦，卡住咗，係啦，但係冇人知，因為之前嗰啲係唔射噶嘛，但係做個樣咁樣樣嘅啫嘛。但係我又喺度諗緊啦，咁之前嗰支槍嗰粒彈頭點樣擺入去嘅咧？或者點解會擺入去嘅咧？因為佢其實咧話佢褪晒咧後裏邊咧嗰粒子彈嗰啲火藥咧，後邊都仲有個嗰啲叫做少少地咧，要一個類似藥引啊，係咪啊？即係火藥嘅引咁樣嚟燃燒裏邊嗰啲嘢。其實子彈咧，佢後邊咧中間有個窿嘅，即係凹咗入去嘅。咁個原理係點咧？就係其實咧有一支撞針嘅，係支槍個槍度咧有一支撞針嘅。你一打落去呢支撞針呢就吉落去嗰個嘅彈嘅後邊嗰個窿窿位，就令到個火藥就爆，咁就令到彈頭就飛出嚟咁樣。係啦，即係呢個就係我嘅即係 layman 啲嘅解讀啦嚇。因為如果我有啲咩解説唔清楚或者唔啱嘅話呢，咁希望大家聽眾可以即係留翻言俾我啦咁樣。係咪？到時我哋都可以擠翻我條片，有條片係解説呢支槍古惑的槍係點樣走出嚟㗎嘛？真係古惑的槍啊！真係係啊，點解會假嘅子彈都可以飛到殺到人？OK。不過我睇資料咧，其實荷里活有一個特技專家咧都有講過，即係就呢件事回應翻。咁呢個專家叫 Merlin 啊，咁佢講咗一句，我用英文講翻啦，佢就話 Shooting could be resulted from a mix-up of 2 pop guns。咁如果佢提到係呢一個 shooting 嘅場面，呢個射擊場面係用2支相同嘅槍嘅話咧，咁就有疑點啦，即係可能其中一支係真槍咯。唔係，我諗其實槍就嗱，當然啦，如果槍係真與假就係一支撞針嘅問題嘅啫嚇。咁其實最緊要咧，我自己覺得啦，其實最緊要咧就係即係粒彈咯，粒彈究竟有冇問題啦，或者係即係有冇彈頭啦？但係如果聽頭先阿狗咁講嘅話咧，其實即係話粒彈係冇問題嘅，基本上可能冇彈頭嘅。係啦，支槍真與假喺佢哋嚟講角度冇乜所謂嘅。係啦，但係最慘嘅問題就係支槍管有粒彈。係啦，冇錯。仲要係真彈，仲要係真彈。係啦，如果係 BB 彈就好啦。係啦，所以點解就係話咁神奇？其實當其時佢哋拍攝嘅現場有好多人噶嘛。但係警方竟然一個人都冇拉過啊！
係啊，所以啲人就應該都叫誤殺㗎，其實。其實2次死亡事件都係冇人被判監㗎，或者係直頭佢係冇擠到上個法庭度受審過㗎。呢個係一個好大好大嘅問題。其實最搞笑係當其時李國豪中咗槍咧，佢瞓咗喺地下，但係所有工作人員都當佢扮嘢喎，以為佢繼續玩啊，演緊戲啫。係啦，就唔理佢，直至到有一個工作人員發現咧，佢個地下有好一灘血啦，先至湧埋去，知道佢受咗傷咯。所以即係始終我都覺得呢樣嘢啦，就係嗱，我哋唔知道究竟佢爹哋同 Brandon 嗰個嘅死因有冇一個嘅直接嘅關聯，但係我哋都好肯定一樣嘢呢，即係頭先我諗第一節都講過阿 Bruce 嘅講嘅嘢啦，佢嘅理念啦，或者甚至乎 Matrix 嗰度講嘅，同埋喺佢嗰個死亡遊戲嗰個嘅情況啦，阿 Brandon。其實而家佢即係唔係而家即係當時佢拍嘅